癲大癲，係瘋狂見到自由行走嘅袋熊。好緊張啊！好凍，好大風，仲有少少微雨。我對於呢一個行山路程都擔心。要配個白飯啊！俾碗湯米我啊！牛扒飯。正。一對夫妻暴走澳紐40日。我哋嘅車車同一架車車。早晨，今日係 Day 7，今朝咧係終於可以瞓到自然醒，好嘅，終於唔使趕行程啦。喺墨爾本玩足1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哋就飛咗過嚟塔斯曼尼亞，琴晚就到埗朗瑟斯頓機場。但係點解要嚟呢度呢？我完全唔知，詳情問翻阿哲啦。要去 Cradle Mountain。答得簡而精啊！總之我哋聽日會去行山，所以今日咧就可以 hea 少少，養精蓄銳，慢慢喺 cafe 食個 brunch 先活動。呢條燒都好好食，好好味。因為佢切落去咧，好似我哋平時屋企食啲豆腐，要記住呢個我哋Halloumi。兩個都好好食啊！兩個都係我揀嘅。係啊，叻啊！我而家唔會反駁啊，叻啊，係啊，啱啊。事關如果激嬲咗佢咧，呢個冇青應該生存唔到。咩 like a boss 咁樣行到？我哋啱啱咧係成功第一次俾錢泊車，咁1個鐘咧4澳紙啦，大約就係港紙20零蚊咁樣。哎呀，好大風啊！同埋澳洲邊度都好大風。真㗎，我哋嘅車車啦，好上車 ，Let's go。個車匙唔喺我度。OK，我哋又迎來一個熟悉嘅畫面，又係搭緊 chairlift。點解你會揀嚟呢個公園啊？因為呢度根本冇嘢玩。咁點解你要嚟呢一度啊？咁點解你要嚟 Tasmania？ 我係嗰啲咧冇份 plan 行程嘅，係咁問點啊？我哋今日去呢個點有咩特別啊？點啊導遊？呢個導遊啊，今朝我瞓到自然醒，跟住之後佢自然醒咗之後半個鐘頭就要出門口即刻食到嘢，非常之 harsh。又係你自己話今日唔使化妝。我係唔使化妝啊，我係等啲皮膚休息下。咁咪係咯，都要成粒鐘先都要啊。哇！你見到野生嘅 wallaby 啊，抖音佢超得意咯，同埋佢唔驚人啦，跟住又可以摸佢啲毛勁軟咯。冇啊，我唔係㗎，我冇心㗎，但佢隻手手好得意咯，佢成日都咁樣，好似不安分嘅小手咁樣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嗱，後面有啲孔雀，但我哋唔理佢嘅，sorry。好有驚喜啊！呢一下見到佢。果然冇期待嘅旅程係最開心㗎。Thank you。呢個就係纜車管理員啦。佢咧啱啱會俾啲飼料我哋餵佢㗎。哎呀，嗰度有另外一隻啊！哦，好多隻啊！更正，頭先見到嘅所有動物都唔係野生嘅，而係佢哋餵㗎。開屏啊！哇，孔雀開屏，我哋見到。大細超啊！孔雀開屏我就冇乜興趣啦，真係。喂，野生孔雀開屏少喎。都話唔係野生咯，佢哋係有人養㗎。頭先管理員餵嘢食俾佢哋衝晒過嚟啊！喺度開屏啊！另外上演緊一場求偶大作戰。哇！擒咗啊！哇！交嘅渣男嚟喎，佢冇溝過，佢直接上喎。咁但係隊完㗎咯喎，已經係咪完事㗎啦？是喎。係咯，孔雀嘅時間係幾耐㗎？大約？全部仔嚟㗎，係佢哋。哇！風景如畫，優美啊，壯麗啊，好用力咁影緊標啊個人，成個寵物小精靈啊！我而家
我哋咧就喺度大約行咗2個鐘啦，泊車都泊咗2個鐘，所以都夠玩嘅，夠時間玩嘅。但係如果你要 aim 行好多唔同嘅山徑啊，睇多啲唔同嘅自然風光嘅話，我覺得建議係可以再長啲時間。我哋下一站去一個模仿瑞士 Greenwood，係我曾經去過嘅地方。報告，我哋已經到達小瑞士，但係伏爾中。哇！全部都係冇開㗎。我哋揸咗半個鐘車專登過嚟，但係3分鐘就行完啦。呢度疑似有一個點可以睇。我哋而家對呢一條斜路上面嗰個終點站寄予厚望。如果佢望到全景，我就俾個合格佢啦。呢個景點。哎呀，好大風。拉咗我啲腳骨力。哎呀，我聽日仲要行山啊，唔得，fail，大家唔好嚟呢個景點。做咩？你係咪聽到無聲之後你擔心我啊？冇。一定係諗，咦？點解阿茶突然間唔講嘢嘅？唔通佢出咗事？橫掂都收唔到個音㗎，你知我驚佢講咩？晚餐好香啊！我哋嗌咗佢個 Today Special 羊肉啊。好好味。我肉味好濃郁啦，跟住有 juicy 啦，仲要有嗰啲香料味，係一個特別嘅醬汁，柯煙醬汁嘅羊都好食，但佢原味都太出色啦已經。跟住我哋就嗌咗佢呢度嘅 signature 係一份牛啦，另外一份係薯啊，形容得好簡單，一份牛，另外一份係薯啊。我食咗個薯先，可能我哋啱啱食完羊咧。太濃味啦！我覺得佢個醬汁比較刺激，我唔係好食到牛嘅味道，質感啦唔錯嘅，食落去係 juicy 冇筋嘅。同埋個薯擺又好食，個薯好好食，本身薯味好濃，跟住啲香料咧夾嘅，個牛咧就醬汁冚咗個牛肉味，我覺得。頭先咧佢哋 staff 有介紹下，呢個係拉丁美洲嘅菜式，食飽啲喎，你聽要帶路喎。第一個都有冇問題啊？咩啊？行山日7點鐘出門口，2個鐘頭車，9點到9點零鐘先開始行，都好正常嘅。早晨 ，Oh no day 8，好凍，好大風，仲有少少微雨，再加上我啱啱嚟 M， 有少少擔心。我哋揾下行程總指揮簡介下條路線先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就會嚟到呢一個 Cradle Mountain，嚟塔斯馬尼亞必嚟嘅一個國家公園啦。其實呢度咧就有好多條唔同嘅行山路線嘅，咁有簡單㗎啦，有中等㗎啦，亦都有啲好難。每年咧都有唔少嘅人咧會特登嚟 Cradle Mountain 攻頂嘅。我哋今次就會去最出名嘅 Dove Lake 啦。大概行完一圈咧要3個鐘，我哋咧就揀啲最簡單嘅方法啦，就由呢個 centre 向左行，翻轉頭向翻右行，主要嗰2個打卡點咧完咗咧就翻返去嗰個車站，然後咧就會搭車去下一個站，再去行其他相對上簡單嘅路線噶啦。走，跟住走。我哋會買一個 one day pass， 咁就包咗 free parking 同埋嗰一架 shuttle。the daily pass。買完飛咧，大概10點，我哋就準備搭 shuttle嘅。跟住而家咧，節節好開心啊！佢話好期待呢個景點。呢個景點咧係打3粒星，係佢自己喺個行程表度打咗一啲評級。1粒星係可以 cut， 3粒星係必去，無論風吹雨打日曬雨淋都要去。搭咗20分鐘嘅車，就嚟到我哋嘅第一站，見到呢一個景。哇！要講翻句 Oh my God！ 我揸飛機嘅時候都有，因為你淨係識講呢一句。Oh my goodness！Oh my Jesus！Oh my Buddha 啦，還點啊？好好行喎啲路，不過呢度係 easy 咯，新手 friendly 啊！而家呢個位係。
第二個 point 嚟到 Glacier Walk， 呢一位團友非常之認真咁影緊相，大家睇到啲好靚嘅 shot 咧，咁就係佢影㗎啦。啱我唔記得撳咩添，我唔記得撳 pause 條片咧，我直接熄咗機會點？我哋行咗9個字，完成咗2個 point 之後呢，就開始落微微雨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快速翻啱啱落巴士個位，都算好噶啦。我哋啱啱有一陣嘅陽光，因為呢一度呢，嗰個特點都係一日呢就可以經歷晒好多唔同嘅天氣狀況。咁我哋暫時咧就大風啦、落雨啦，又有太陽啦咁樣。呢度啲天氣變化得咁快，連頭皮都跟唔上節奏，特別係成日喺戶外風吹雨打、日曬雨淋，真係曬到頭皮都紅紅地，同埋有啲痛啊！連甩頭髮都好似越嚟越嚴重。呢啲時候咧就更加覺得無論頭髮定頭皮都要好好咁保養。之前咧我就一路都有用開 Utakana 豐盛生活嘅產品，2款都好 work 嘅。今次試埋佢哋王牌嘅煥髮奇蹟系列，一樣係日本製無藥性，好快見效。用咗1個月咧，明顯額角位同埋分界線生嘅頭髮都多咗，硬淨咗。我喺澳紐嗰陣咧，天氣真係太反覆啦，又大風喎，搞到啲頭髮同埋頭皮都係特別乾嘅。有時戴帽咧都會突然之間覺得好痕，好想除帽拗，但係咧都要忍手，因為好容易拗損同埋加劇甩頭髮。忍到翻嚟啦，我就超級勤力咁保養，用咗煥髮奇蹟系列咧就改善咗好多啦。佢4款 product 之中咧，我就最中意呢一個防脫髮膜，因為咧我之前一路都係用酒店嗰啲洗頭水護髮素，講真效果真係麻麻，用完都係好棘，而且唔夠用。用咗呢個髮膜之後咧，頭髮好明顯順滑咗，唔乾之餘咧望落去仲靚咗，梳頭嗰陣甩嘅頭髮都少咗。用嗰陣咧就記得搽埋頭皮，因為佢咧就有抗 UV 專利成分 Wanna Care， 可以幫頭皮做防曬、抵抗紫外線同埋熱力，等啲頭髮生翻強韌啲咧，就唔會咁容易甩頭髮啦。記得要夾埋防脫洗髮露一齊用，佢可以深入潔淨同埋疏通翻毛囊，頭髮都會冇咁油同埋冇咁扁塌。之後咧就可以再用埋呢一支頭皮精華噴霧同埋食生髮素。可以幫頭髮直接補充營養，刺激毛囊再生，從內在咁樣去改善頭髮健康。好似我平時有食開supplement嘅習慣咧，就會每日食多2條生髮素。呢度成個系列咧都有防脫專利 Anagen 同埋其他生髮專利成分，由頭皮到髮絲全方位咁改善甩頭髮嘅問題。成套咁樣內服外塗咧就有臨床證實3個月生髮1萬條。成個系列產品咁用咧，就可以好好咁護養頭髮啦。大家對我嘅髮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去 Utakana 豐盛生活嘅官網用優惠價 shopping 啦。買滿指定金額再用埋我嘅 promo code咧，仲有豐富禮品。詳情快啲去 info box 度睇睇。另外，屈臣氏、莎莎、松本清同埋 HKTV Mall 都有其他優惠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成功達陣，可以開始我哋豐富嘅午餐啊！本身我哋以為咧買得好頹，點知攤晒出嚟咧，好似有種富豪嘅感覺。重點係呢一隻露營杯係冇用嘅裝飾，但係儀式感係好重要噶。同埋呢一對筷子非常之好，係邊個帶㗎？係我。哇！哇！報告，行咗入嗰條步道之後咧，見到成地都係屎，跟住遠望咧係我哋嘅目標啊，袋熊啊，好似豬咁樣。
最後行嘅嗰條步道呢，係瘋狂見到自由行走嘅袋熊同埋呢一個小袋鼠咯。我哋而家終於上翻車啦！經歷咗7個鐘之後，我哋翻返市區食飯啊！呢個點呢，我覺得應該值5星啊，係5星啊！就算天氣唔好咧，都望到好多動物咯，所以真係非常之抵嚟啊！你呢？你點睇？好，一個字，好。咁我哋睇下咧，今晚食乜嘢啦？而家要揸翻2個鐘車出去。後期揀咗一間極吸引嘅小酒館。你講佢聞落去超香，炸得好好食啊！哇，個炸皮正。我重點係呢一兜雞只係50蚊咋，跟住佢意粉都係100零蚊港紙。我哋入咗一間以本傷人嘅意粉店，嗰兜意粉咧係咁大兜嘅咯，但係我哋唔小心嗌咗2個都係茄汁咯。我咁講你煮嘅，我哋突然之間被讚賞。最後一日咧，我哋就由朗瑟斯頓揸2個半鐘車去到塔斯曼尼亞最大嘅城市 Hobart。沿途會經過2個小鎮，都係環境好靚而且好寧靜嘅輝。但真正令我難忘嘅咧係蛋糕。嚟到呢一間 Ross Village Bakery 啦，咁傳聞咧佢就係魔女宅急便嘅原型啊，咁所以咧就要嚟呢度食嘢啦。但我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，都冇人讚過佢啲嘢好食，咁所以咧食少少就走啦。好啦，飲杯啡食個包。跟住呢間嘅蜂蜜蛋糕好食到傻。如果你喺 Hobart 揸半個鐘車過嚟食呢，我覺得都值得嘅。佢甜嘅，但唔係死甜，絕對唔係甜。唔係死甜，你試一次咧，知道我明。佢甜得有趣，佢甜得好香。好好食係嘛？你嫌而不味嘅。係啊，好好食呢個，呢超好食喎。呢個可以拍一嚿係自己。下集我哋就會開始慳錢大計同埋賭錢嘅行程啦。記得 CLS 定我嘅 channel 同 follow 我嘅 IG，咁下集一出咧，你就會即時睇到噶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講啦，拜拜。因為莎姐咧今日行完山啊，佢嘅 energy level 咧好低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就由我操刀聞一聞隻雞翼先，係一個好清新嘅煙燻味，咬一啖個雞翼，肉嫩多汁，真係好惹味啊！